大家好，我係貓哥啦。今個禮拜咧，應該咁講，上個禮拜咧，咁其實出咗一系列嘅新車啦。咁你哋一定會想睇大牛嘅。咁如果想睇大牛嘅話，想指引嘅，大家可以去右上角嘅資訊欄啦，睇翻我朋友 Sport Model 啦。咁先指個人，咁我哋咧就可以睇下今集啦。咁其實今集咧，我最主要講嘅就係 Mini GT 咧，首次咧係做一啲大車做過啦。細車又做過啦，電單車佢哋真係未做過，第一次做嘅。咁今集咧，我哋就會開呢個杜卡迪嘅 V4S 嘅版本啦。今次仲係連埋隻人仔嘅。咁我哋今集就開出嚟睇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以及細節方面究竟係點樣啦。咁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 ，CLS and the English subtitle has now available. Please enable the English subtitle feature. Let's go. 喺2023年咧，杜卡迪咧就出咗呢部 V4S 嘅版本啦。咁外形咧依然十分利落啦。咁喺動力方面咧就採用去到215匹啦。引擎方面採用咗一個90度嘅 V4 引擎啦。除咗車身加大咗下壓力之外咧，油箱嘅方面同樣更加符合人體工學設計啦。咁喺油箱加大咗1公升之下咧，令到車身嘅續航力都加強咗唔少嘅。咁喺座椅方面亦都提升到850個 mm 啦，令到鐵騎士喺轉彎以及直路嘅方面咧加大咗穩定性啦。咁最重要嘅部分就係車頭嘅部分咧，引入咗類似 F1 嘅定風翼設計啦，令到喺車頭嘅結構咧更加穩陣嘅，同時亦都喺高速嘅時候咧增加37個kgm 嘅下力啦。大致係咁啦。咁我哋睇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啦。大家已經睇到呢一部車啦，咁其實今次咧可以話係 Mini GT 首次出現電單車嘅嘢啦。小弟我咧完全對電單車直頭係零知識嘅，只係覺得佢架車咧好似一部賽車級別嘅電單車啦。咁好多人咧未買嘅時候咧就會以為佢係樹枝啦，又或者係膠啦。但係其實今次咧Mini GT 採用嘅係全金屬，你冇聽錯，你眼見嘅車架、人仔以及各樣嘢都採用咗一個全金屬嘅設計啦，而且咧前面嘅把頭位置咧係可以輕微咁左右轉動啦。咁車底嘅結構咧亦都附有有3個唔同嘅零件啦。咁而家裝咗其中一個咧就係一個有腳嘅效果啦。咁喺個底部位置咧係採用咗一個磁吸式嘅設計嘅，俾大家睇睇先。好，我拎開個人仔先啦。係啦，採用咗一個磁吸式嘅設計啦，大家會見到啦。亦都係符合翻而家我哋開始越嚟越多牌子都採用磁吸式嘅呢一樣嘢啦。第一，可以令到佢喺嗰個整體嘅效果方面啦更加出眾之餘啦，你睇下啦，亦都可以令佢有多種形態嘅展現表達啦，非常之唔錯啦。把頭嘅位置咧係可以左右喐嘅，係啦。輕微喐啦，係啦，咁當然你話會扭好多梗係冇可能啦。但係擺到咧非常之有型嘅。好啦，我哋先從前半部分嘅結構講起先啦。其實整體呢一隻配色咧就非常之正宗啦。呢次顏色咧係採用咗杜卡迪嘅1199紅色啦，配上一啲半燒光嘅光澤啦。大家會見到其實咧我架車係加咗少少點綴位嘅，加完係咪成件事靚仔咗好多咧？咁整體喺前半部分嘅結構咧，亦都會睇到一啲點綴位置啦，例如一啲剎車碟啦，後面呢一啲鏈嘅位置啦，亦都有做到銀色嘅點綴啦。車頭嘅位置今次又採用咗獨立分，大家可以見到咧側邊呢一個黑色嘅呢兩嚿嘢係咩嚟嘅咧？就係啱啱我所講話參考翻 F1 嘅呢一個定風翼嘅部分啦。你會見到咧，除咗有佢本身嘅結構之外，佢唔係淨止一塊咁樣一塊平整嘅嘢啦，而係有立體感嘅，而且非常之精細幼密啦。大家睇到呢一個位置咧，亦都係透過呢一樣嘢啦，可以睇到車手可以整體過彎上面嘅下壓力咧係增加咗唔少之餘咧，喺中間嘅位置咧，大家會見到啦，車頭嘅結構啦。我開頭諗緊點解佢隻眼咁樣嘅咧？原來除咗盞燈之外咧，而且有2個進氣窿嘅，透過進氣窿帶動氣流去咗側邊嘅油箱嘅部分啦，而去提升佢整體嘅穩定性嘅。
值得留意嘅位置咧，亦都今次喺整體氣流方面嘅運用咧，亦都提升咗鐵騎士咧喺整體喺中體上面嘅舒適性嘅。咁因為咧，始終都真係佢哋話好熱噶嘛，揸住坐呢啲咁嘅車下面呢一啲位置咧，最主要一樣嘢啦，咁就係喺前面嘅位置啦，用上今次咧亦都有。唔係我油㗎嚇，呢一個位置咧，見到大家呢一支避震咧，亦都係今次 V4S 特別嘅版本嚟嘅，係一個奧連斯嘅可調式氣動嘅前叉啦。咁呢一套嘢咧，其實來頭唔少嘅，其實前後都有啦。咁其實呢套嘢咧係採用咗歐連士嘅 Smart EC 2.0嘅電子差速器啦，咁令佢整體喺控制過彎嘅時候咧提升咗唔少嘅。咁呢一度咧其實兩邊都唔同結構嘅，咁喺車頭部分咧依然有做到嗰啲應有嘅細節啦。咁另外值得留意嘅，除咗今次喺整體嘅避震機方面有做到調節之外咧，喺前面嘅迫力碟嘅部分咧，剎車卡鉗嘅部分咧，亦都用上咗呢個 Brembo 嘅 Systema R 嘅卡鉗啦。咁呢部車咧係獨特去做嘅呢一隻鉗。咁呢一度咧其實都係有睇到個結構啦。咁我自己亦都做咗少少點住位啦喺另外一邊，因為兩邊電單車會有少少唔同啦。咁呢一啲位置咧可以見到，只要做一啲輕微嘅上色咧，成個感覺就會強好多㗎啦，係啦，咁呢一個作品咧可以話係一個狂人嘅作品啦。咁你諗下，亦都係對佢哋嘅工廠一個自信嘅表達嚟嘅。咁其實大家諗一諗，呢架車如果要做1萬架嘅細節方面，佢既然可以即係做晒所有嘅細節之外咧，又推得喐啦，又可以擰啦，又可以企，又可以擺之外，今次更加有一個女嘅鐵騎士啦。我覺得佢選角色方面都係花咗啲心思去諗嘅。咁首先值得留意嘅第一件事啦，呢隻人仔依然都係全金屬㗎啦。咁但係當然啦，細節眼耳口鼻嗰啲就一定冇樹枝或者係一啲好專做客製人仔方面嘅嗰啲級數啦。咁但係你要諗喎，用咁嘅價錢，佢已經俾咗你想要嘅嘢咯喎。好啦，今次嘅可購買指數咧，我會俾佢9.5分嘅。咁 Mini GT 咧，無論係質素以及量產化方面咧，亦都控制到個質素之下咧，依然做到咁驚人嘅一個作品啦。無論喺細節、整體嘅質感、豐富、結構應該要有嘅，俾晒你。喺一個 CP 值爆標嘅情況下咧，做得非常之正啦。仲有一啲磁吸式嘅系統啦，各樣嘢應有盡有嘅。咁如果大家話我想買架可以拎嚟玩得嘅，真係真正攞嚟玩得嘅，唔係淨係攞嚟擺嘅咧，呢架係絕對可以揀嘅嘢啦。咁大致係咁啦。好啦，咁大家已經睇晒成部車啦。嗱，我自己咧就都好期待，因為其實咧佢今次做呢一架車喺咁樣嘅價錢方面，有人仔有電單車，講真話，我真係冇乜好投訴啦。因為用全金屬可以做到咁咧，係好誇張嘅一件事嚟嘅。我諗暫時都冇乜工廠做到嘅嘢啦。咁我好期待佢其後嘅，例如我都好想買佢其他顏色，例如一啲綠啊、藍啊嗰啲咧，或者唔知有啲咩色啦。咁但係對佢嘅信心都係大嘅，因為咁嘅價錢好高啊 CP 值係啦。咁係啦，可能下次出個男車手咧真係唔知嘅，係啦。咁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咧，希望你可以俾個 like 我啦，最緊要俾留言啦。Facebook 嘅 fans page 同埋 Instagram 咧都有唔同嘅嘢會發布啦，咁希望你會睇到啦。咁我會有唔同嘅嘢喺上面 post 嘅。咁最後啦，咁記得訂閱我個頻道啦。咁我哋下集見啦，拜拜。